今個聖誕節呢，我收到第一份嘅聖誕禮物喎。咁呢係我朋友送俾我嘅，叫做 Advent Tea Calendar。咁呢，顧名思義呢，就其實呢係一個呢飲茶嘅一個倒數嘅聖誕節嘅禮盒。咁呢，我而家呢就開始呢試下拆下佢啦。好精美啊！周圍有啲即係好感覺到有聖誕氣氛啦。咁亦都知道佢係一個茶壺啦，有4隻鳥，咁係一個三角形嘅造型啦。咁前後都好靚嘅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拆下佢先啦。嘿，咁我解一解佢先。哇，咦，原來仲要解一下㗎。睇下點樣先。哦，原來有2層，哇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原來係咁樣㗎。嗱，由1啦，跟住咧就佢係 random 嘅，咁咧最後去到25號嘅。咁佢原來好得意喎，佢咁樣擺嘅喎，嗰啲數字全部亂晒嘅喎。好，咁就睇一睇我拆第一，今日12號拆第一個，睇下點樣嘅先。好啦，咁我就首先呢，就攞咗1號嘅盒出嚟呢，拆下先啦。哇，好得意嘅喎，全部都係三角形立體三角形嘅設計。點樣開嘅呢？哦，係咁樣。喂，哦，好得意喎！原來每一日呢，都會叫你飲一個茶包，直至到25號嘅。咁聖誕節嘅，今次呢一個係一個 black tea 嚟嘅喎，一個 Ceylon black tea。哦，唔知係咩味嘅咧？等我聞下先。好香喎，陣味好靚喎，得意啊！多謝晒啊！好，聽日咧就再睇下咧2號會係啲乜嘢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